今日我嚟到呢一度，影下景俾大家睇先啊！嚟到呢一度，呢個貨倉咁樣嘅嘢，係受到造物主默西亞嘅指示嚟到呢一度去揾牛佬。嗰個上次我喺旺角衝擊所有嘅黑社會，所有嘅黑社會嗰條滑頭皮，今日我要嚟同佢和解啊！影下天先啊！真係靚啊！要做物主啊！整個咁靚啊！嚟到呢一度，牛佬，係啊，睇下我身後邊嘅就係嗰條滑頭皮牛佬啊，就係嗰條滑頭皮牛佬啊！過嚟打我，過嚟打！打警察！上次，上次咪嚇我唔夠嚇，嚇到我手都震埋，爭啲熄埋機。有龜啊！天道揼你啊！你呢啲咁嘅人欺善怕惡，我今日受造物主默西亞嘅命嚟收拾你，我們在天上的父。打人啊！我們在天上的父，願人都稱你的名為聖，願你的國降臨，願你的旨意行在地上，如同行在天上。我們日用的飲食，感謝你賜給我們，免我們的債，如同我們免了他人的債，不叫我們遇見試探，救我們脫離兇惡，因為國度、權柄、榮耀，全是你的，直到永遠。默西亞，同我跪低，同我跪低。走！同我跪，你唔識下打人啊！用天道揼你啊！我用天道 YouTube 揼你啊！走啊！唔想搞大佢啦，走！唔想搞大佢啊！默西亞，赦免你，啜你老豆攬埋一嚿啊！啵先，抽下水先妹仔啊！抽下水先，咁就走咗。世間嘅嘢就係咁啦，好似風一樣，風話嚟就嚟，話走就走。我三藩市福清幫唔係第2把，第14把膠台，珠心47983324，得閒可以打俾